家，今日我會介紹我現有嘅假面騎士頭像。呢個新嘅係呢個 Best Sensation Free， 跟住呢個 Set X 呢個都係 Best Free 嘅。呢隻 Best Sensation 2嘅骨架，呢個 Best Free 嘅阿力陀，呢個飛樂狗嘅阿力陀，係呢隻呢度兩隻開咗啦，呢隻飛樂狗嘅。頭先啱啱嗰隻就 Best Free 呢個有燈，後面我都有一隻阿力陀咁就。跟住就呢隻唔記得咗叫咩名，呢個 Best Sensation One， 跟住就呢個 Kingsley 呢個 Best Sensation One， 呢個就飛樂三嘅奧丁，係啊，就一啲飛樂呢度就會咁樣，呢個二分呢一批就咁樣，跟住就 Best Sensation 3嘅 Hebe， 跟住就一隻唔知叫咩名，呢個飛樂12最新。跟住就呢隻卡布托 Best Sensation One 嘅，呢隻暗黑嘅甲鬥王，呢個飛樂11，呢隻就係電王劇場版裏邊嘅牙王，呢個飛樂9。跟住就 Best One 嘅電王，係呢個圖塔羅斯嗰個形態。跟住就 Best Sensation 3嘅都係電王，呢一隻就普塔羅斯上身個形態。係。跟住呢隻都係電王，呢個 Best Sensation 2嘅呢隻係。呢隻係金塔羅斯上身嘅形態呢隻。跟住就呢個 Best Sensation 1嘅電王啦，龍塔羅斯嘅。跟住呢隻就 Best Sensation 2嘅 Kiva。跟住就飛樂8嘅獵騎，係呢隻未爆發嘅形態，呢個護甲模式。跟住就暗黑獵騎，呢個飛樂8嘅。跟住就 Best Sensation 1嘅帝騎，有燈。
隻就飛落10，係呢個唔知，總之就喺 DK 入邊出現過㗎啦。係呢隻 Luna 同 Toliga 呢個 W 嘅，呢個飛落9嘅，係跟住就呢隻 Accent。跟住就Scarlet 未完成形態嗰個，係呢個飛落11嘅，係跟住就呢個重系嘅 OS 呢個 Best Nation One，係我後面呢度都有一隻佢嘅公仔啦，識得發聲嘅，係啦。跟住就呢一隻 Sabu Bosso 呢隻 OS 嘅，呢個飛落11嘅，跟住呢個飛落12嘅 OS 嘅聯組，呢個係魚系嘅聯組啦。跟住就OS 嘅恐龍聯組啦，呢個係好壓榨嘅呢隻嘢，有得飛落12嘅，後面我都有一隻公仔呢個。順便介紹埋呢隻 Turtle 版，係啦，我抽中咗呢隻就特別版啦，係啦，佢後面多一句聲嘅特別版，呢度都有隻恐龍聯組嘅公仔啦，係跟住就係個飛落12嘅科石都冇燈，跟住最後一隻 Metal， 係 Metal， 仲有兩隻，係呢兩隻啲扭蛋嚟嘅，16蚊一隻，係即係發光，係但係呢個 Metal 呢隻唔係太光嘅，係呢隻先光啲嘅，係跟住我最後一隻頭像就呢一隻1比1嘅呢個 V3 嘅頭像啦，好啦，今日係咁多，係咁啦，拜拜。